係嘛？真心講句，我就真係唔係好想你追住我入嚟咯嚇。你啲 cheap 人咧喺我眼入面其實真係好撚 cheap，係嘛？你自己住唔撚到嚇，就喺度話鳩我。我哋喺度住，我哋喺唔喺度住嚇？有影響到你咩？又唔係叫你喺度住嚇，你亦唔會啊！最好你唔好嚟呢間酒店添啦，真心講嗰句嚇。你有生之年都唔好嚟呢間酒店添啦，我亦都冇幫呢間酒店做宣傳啦。最好你唔好嚟添，冇咩必要，因為我唔想見到啲太低等嘅人咧喺我附近度出現，同我爭車泊車嘅地方。冇咩必要，你唔好喺度出現啦嚇！你唔好話係唔係你棋子定係點樣啊？我都唔撚識你嚇！我係唔撚識你啊！你呢啲咁嘅人，跨住個網嚟都係話我，你呢啲咁嘅 Chinese 啊，香港人啊，跨撚住個網仔嚟話我，識你老鼠啊！係嘛？你呢啲咁嘅人幫人會幫到我哋嘅，就要喺度睇我哋發生乜撚嘢事，跟住喺度講喺度笑，咁撚多事，多撚事要死！你咪繼續做喺翻你哋自己地方咯，做咩要跨隻腳過嚟呢度睇啫？嚇！跨個網走過嚟呢度睇做咩啫？有咩事係關你事嘅啫？嚇！我而家有叫你嚟呢度咩？冇叫你嚟呢度喎，嚇！冇話歡迎你呢種人嚟呢度出現喎，又唔識你嘅。你起碼富豪級你先會出現啦，你啲咁樣Motel 6嘅人啊，Motel A 嘅人啊，咁又走過嚟呢度，喺度咁嘅級數嘅人，你又要走過嚟呢度睇我哋唔肯同酒店住嘅人，關你咩事啫？呢度冇話歡迎你啊，最好你快啲走啦！唔可以死纏爛打喺度睇嚇。你嗰個民族嘅人啊，喺度睇完之後咧，就咧控制我公司嗰啲人咧講説話嚇。控制我公司嗰啲人喺度講説話，識你嘅咩？排隊未輪到佢啦，係嘛？繼續努力執貨啦，叫佢。